提起香港小食名物，我一定揀燒賣啦。究竟邊間先係燒賣之王？今次揀咗7間同大家實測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今集我哋會由口感、醬汁同埋價錢3個角度幫每間鋪頭做評分，俾大家一個參考。嚟到觀塘點可以唔試呢間性價比之王象雲士多呢？呢間鋪就有2種口味俾你揀，有豬肉同埋魚肉燒賣㗎。首先揀嘅呢間小食店有好多網上關注組成員都大讚喎。我哋實試魚肉燒賣果然起薄餡靚，豬肉燒賣就好香蝦味、冬菇味。最抵讚咧就只係賣10蚊就有8粒咯喎，夠晒抵食咯。不過要留意返喎，佢哋只收現金，而且有傳通常下晝3點前就賣晒啲燒賣，想食就要趁早啦。跟住就去長沙灣嘅金華美食，據聞係用本地品牌金龍燒賣㗎，粒粒都色澤金黃，食落去口感煙韌又彈牙。不過講到令佢深受燒賣關注組捧場嘅原因，其實都係在於佢哋嘅鵝油豉油同埋秘製辣油啊。咁呢間特色咧就係佢嘅皮會比較薄啦，之後佢越咬係越有魚味嘅。之後再試位於紅磡嘅林記小食，呢度有2款燒賣㗎，分別係魚肉燒賣同牛肉燒賣。而家真係好少街邊店有得賣牛肉燒賣啦，食一定要加喼汁啊！咁你睇到佢形狀都係好唔一樣啦，咁係因為佢係每一隻都係手包嘅。咁我食落去咧就覺得佢口感非常嘅實淨啊，同埋佢非常嘅大粒啦。跟住就去到港島區嘅新天中藥茶館，佢係一間涼茶鋪兼中醫診所。呢度就有4款燒賣俾你揀，有鯊魚肉燒賣、香菇淮山豚肉、蟲草花雞肉同埋麻辣木耳豬肉。好似我咁叫一碗4色燒賣就可以試晒啦。我諗個涼茶鋪都有賣咁特色嘅燒賣喎，我最推介咧就係麻辣木耳豬肉燒賣啦。咁佢咬落去咧，佢嘅麻係好出嘅，就好似譚仔十小辣咁樣啦。之後佢嘅口感咧就係比較腍嘅，但因為佢個餡咧，咬落去都幾有口感㗎。再試呢間可以堂食嘅魚翅者，佢哋連續4年啦，包括今年再度獲選為米芝蓮必比登推介餐廳。燒賣係用純魚肉整㗎。咁呢間鋪咧最大特色咧就係有賣芫茜味嘅燒賣嘅。咁我哋今次咧係點咗原味同埋芫茜味啦。原味食落去魚味好重，同埋口感係非常煙韌嘅。咁芫茜味咧咬落去開頭會淡淡地，但越嚼越有味。推介大家要試埋佢哋嘅魚辣醬啊，係先烤乾啲魚再磨成粉整出嚟㗎，後勁十足。如果食嗰啲燒賣翻尋味嘅話，仲可以買啲急凍裝翻屋企添。呢間位於尖沙咀嘅小食店喺內地媒體都好 hit 㗎，有賣好多港式小食，好似炸燒賣咁咯，仲有14款自家製特色醬汁。我今次就試火龍果醬同明太子醬。咪睇火龍果醬熒光粉紅咁得人驚啊，係天然果肉嘅顏色嚟㗎，食落酸酸甜甜，同炸燒賣都幾夾㗎。咁呢間鋪嘅招牌咧就係鹹蛋黃炸燒賣喎，你會睇到啊，佢炸到漿卜卜㗎。咁所以食落去咧就係外脆內軟嘅，同埋我哋都會食到鹹蛋黃粒沙沙地嘅口感啊！另外亦推介蒸燒賣配特色3粒醬汁，食落去有啲似 mix 咗沙爹、咖喱同埋9層塔嘅味啊！嚟到最後一間啦，係專賣本地醬汁嘅周記醬料，佢哋堅持每日手打製作，人手逐粒包燒賣，燒賣食落口感紮實㗎。呢間鋪頭咧最大特色咧就係佢嘅自家製醬汁啊！咁食落去咧就係有瑤柱味，同佢辣味都好惹味㗎，有啲似譚仔嘅3小辣。中意食辣嘅朋友就可以試下啦。中意燒賣同醬汁嘅話，仲可以買埋返屋企添。7間人氣燒賣店嘅實測已經嚟到尾聲啦，呢7間燒賣真係各有千秋啊！唔知邊間先係你心目中嘅燒賣之王呢？想知詳細地址嘅話，記得入內文睇多啲啦。